喺我意料中咧係好唔同嘅。我以為佢水分會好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eo， 今日又會同大家開箱啦。咁喺開箱之前咧，都提大家記住咧 subscribe 嘅 YouTube channel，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一有新片嘅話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今日咧我會做一個咧好特別嘅環節，係啲咩咧？咁其實咧平時咧我哋行開12蚊店咧，其實咧都會見到咧佢哋有啲 skin care 嘅。咁今日咧我就想咧喺12蚊店買翻嚟嘅一個 collagen 嘅一個 cream。同埋咧，大家咧好渴望嘅呢一個牌子啊，我都唔係好捨得用嘅一個 cream。嗱，咁其實咧，我今日咧就想測試一下咧，佢兩隻咧，一隻得12蚊，一隻千幾蚊嘅一個 cream，究竟咧佢哋個保濕度同埋補充油分咧個效果咧，究竟差距有幾遠喎？點解會咁講呢？因為咧，我每次行過12蚊店咧，都見到咧佢哋有啲面霜啊、啲精華素賣，但係賣極咧都係有有入貨喎。咁有入貨，即係有人買啦。咁其實唔知佢個效果係點嘅咧？好，咁即係而家咧就可以開始啦。咁當然啦，我都會用翻我自己所用嘅水分槍，咁睇下咧佢哋本身個水分啦、油分啦。彈力嘅話咧都參考嘅啫，都未必咁準嘅。咁當然啦，佢一個12蚊，一個係千幾蚊嘅一個 cream。咁咧其實咧佢哋分別咧就當然喺個成分上邊啦，咁同埋嗰個質感上邊嘅。我真係好好奇咧，究竟12蚊店嘅一個 collagen 嘅 cream 咧嗰個質地係點啦，咁同埋佢個感覺係點樣嘅？咁好啦，咁首先我就會開呢一個12蚊嘅 cream 試下先。有陣時特價咧，仲要唔使12蚊添。包裝可以啦，一般日本面霜嘅包裝嚟嘅啫。就咁啦。嗱，咁佢裏邊咧就真係咧 cream 咁樣，一啲 gel cream 咁嘅質地嘅。嗱，首先我就會 check 咗咧，我而家係咩都冇嗰陣時咧。嗰個水分係如何嘅？好啦，暫時咩都未查嘅話咧，就係44嘅水分，油分25，彈力嘅話咧都有4粒星嘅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而家咧就會搽呢個12蚊店嘅 gel cream 上去，把個棉花棒撩出嚟先。咁我就搽上個手上邊啦，係冇任何嘅味道㗎。咁咧，你會見到咧，真係一個 gel cream 嘅質地啦。咁你會覺得好似搽緊 lotion 咁樣嘅，咁所以你搽好多都冇問題。嗱，佢係真係你覺得真係好似純水分咁樣嘅，乜都冇香味。冇乜質感，好爽咁樣啦，係啦，冇乜特別，係冇乜特別，完全冇乜特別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就會攞翻一個水分槍 check 下咧，究竟咧佢個水分咧可以增加幾多啦。好，哇，係有幾多啊？56嘅水分同埋有18嘅油分，彈力嘅話咧佢有5分喎，作為參考先。好啦，咁之後咧就到呢一個啦，哇，好奢華嘅面霜啊！我嚟做測試呢一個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試下啦。咁喺呢個未搽 cream 之前咧，我個皮膚嘅指數係45同埋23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就搽呢個咩嘅 cream 啊，咁我就試下啦。好啦，咁我揭開先。
嗱，咁咧其實咧呢一個咧一開始咧就係咁樣嘅 cream 狀嘅。咁一開始咧其實你已經聞到咧好舒服嘅味道，咁你個感官係好好噶，即係你會搽面咧搽得好開心。好啊，咁然之後咧我就搽啲喺個手上邊啊，多啲啦，呢個。如果公平起見咧，我都加多少少嘅。好，咁然之後咧我就撳翻埋個蓋先，唔好嘥啊，好貴啊！好啦，咁然之後咧我就會捽開佢啦。嗱，你會感覺到咧藍咩嘅 cream 咧係好滑嘅，同埋佢係有啲厚度啊。個感官係好好嘅，同埋好香，嗰個味幾舒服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你就會覺得咧，真係搽咗啲嘢喺個皮膚上邊，同埋咧佢係好快吸收㗎，係比你頭先咧12蚊店嗰個咧係快好多好多吸收嘅。我自己嘅感覺咧係會覺得佢係有少少油份保護住個皮膚，咁所以咧應該嗰個long lasting 嘅效果係會更加好。究竟佢嗰個保濕度增加幾多啦？嗰個保濕度咧，其實我都有啲驚喜俾大家睇下。再嚟，因為咧我呢個 channel 咧係真實評測，真係好真實咁話俾大家聽嗰個結果。因為我覺得有啲出乎我意料之外，比我意料中咧係好唔同嘅。我以為佢水分會好好，不過佢質感啊、香味啊、細緻度啊、柔滑度啊都好好。即係你會覺得自己係搽緊一個好高級嘅 cream。咁啊水分度嘅話咧，呢個12蚊嘅又唔係好差喎，又估佢唔到喎。只不過咧12蚊店嗰個咧，佢係咩都冇㗎，咁所以你搽出嚟咧，你會覺得好似咩都冇咁樣。但係佢個保濕度亦都唔差，唔怪之得咧，成日經過12蚊店都見佢有補貨嘅情況啦。又好似真係唔差咁，咁所以今次咧純粹睇呢個保濕度嘅提升咧，竟然係12蚊贏咗啊！真係咧意想不到啊！我諗都冇諗過。中意呢一段片嘅朋友，記住 like 呢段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嘅 YouTube channel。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一有新片嘅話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